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到 John Tan 海灘睇呢一間全新嘅 pool villa。佢呢個 pool villa 呢，全部有8棟。咁我哋首先入到嚟呢度睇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呢一間係其中一間會有洗衣機提供嘅 pool villa 嚟嘅。個廳好長，咁我哋望過去呢度就會有一張8人嘅飯台。個泳池夠大㗎，不過就冇瀡滑梯。咁另外呢度有一張長形嘅 L 型梳化，有卡拉 OK 設施。咁我哋再過去呢，就會見到有一張喺戶外嘅桌球台喺呢個位置。咁佢就唔喺室內嘅，不過都有風扇。地下會有2間房。我哋首先入第一間房睇下，咁佢就會一張雙人床連獨立嘅洗手間。咁呢一個位置呢，算方便嘅，大概行10至15分鐘就會喺中天沙灘，咁大概行3分鐘就已經係中天2路嚟㗎啦。咁呢一間 pool villa 開咗6個月嘅啫。咁你睇下個泳池係好長嘅，但係就冇瀡滑梯。咁嚟到第二間房，咁都係一張雙人床連獨立嘅洗手間。咁呢個 pool villa 係冇浴缸嘅，全部都係企缸，但係有提供沖涼液同埋牙刷。房間闊落，咁我哋一陣間上樓上睇下。樓上呢就會係3間房，樓上3間房都會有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而家上樓上先。咁但係樓上佢嘅設計呢，因為佢採用環保嘅設計啦，咁你所以見到佢就係開放式嘅。咁所以有個唔好處呢，就可能落雨會撇雨入嚟。咁但係佢做咗防滑嘅。咁呢個要話俾大家知先。咁我哋入去呢一間主人房。咁首先入去就會左右，呢個就會沖涼房。咁另外一邊就會洗手間。樓下就唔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入到嚟度洗手盆，一張好大嘅梳化，再行過係一張雙人床。一個工作嘅寫字台，連一個大露台。咁你會睇到呢度一出去望到就係2路中天2路，成間房好大。咁我哋行返出去先，好光猛㗎成間 villa。你睇下。咁我哋而家行返出去睇下樓上嘅第2間房會係點樣嘅。全個 villa 都會採用係6尺雙人床，咁佢就冇獨立嘅2張3.5嘅單人床嘅。咁另外一間房都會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度另外呢個企缸，再入嚟呢度就係洗手盆同埋一張雙人床。成間房都好闊落嘅，位置望內景。所以如果想揾乾濕分離嘅朋友，就可以選擇其中一間，呢一間都可以嘅。咁但係你睇下出邊呢，因為佢採用天然光，咁所以有時我哋亦都驚落雨嘅時候會撇咗入嚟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去我哋個 page 或者 WhatsApp 我哋攞更多嘅資料。多謝。